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發姐生活頻道之瑪雅系列啊！好耐冇見喎，好似Hello 星際閒人。係啊，因為其實都大家啲 schedule 都要大家就大家嘛。係啊，咁啊星期日本來係佢諗住錄嘅話，星期日我預咗要唞下喎，所以唔得喎，咁啊變咗星期四啦。咁我哋而家咧已經係行咗幾多日啊？呢13日。今日錄影咧應該係第6日嘅。咁啊仲有一半啦，咁樣。咁我哋咧未講新嘅13日之前咧，我哋又會回顧下舊嗰13日啦。咁今日咧除咗係回顧舊13日少少之外啦，咁啊講新嗰13日之外啦，亦都係會有一啲嘅case 同大家分享下嘅。當中咧我有要求咧，希望睇下黃明志啦。咁啊跟住咧 JPEX 單案咧又出咗嚟啦，咁所以咧亦都睇咗余美啦，同埋咧林作嘅。咁啊之後好似有睇埋黃晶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嚟逐一同大家講嘅。咁嗰上個13日咧，對於我嚟講最記得係3隻字，就係斷捨離。但係咧，其實嗰個 keyword 應該係流動啊。咁咧，上個13日咧，我哋就知道有3位嘅資深藝人咧都離世啊，包括許紹雄啦、馮淬帆同埋殷志強嘅。咁啊，星際閒人，你係咪覺得其實都唔係事出偶然噶咁樣？其實係㗎，唔係事出偶然。其實當每個13日嗰個主頻率咧，係嗰個主題嘅時候咧，咁當然其實浮面嘅嘢你就會睇得多好多啦。即係譬如上嗰13日講流動喎，咁係頭先都係講一啲嘅古老嘅能量嘅流動啊嘛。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啊，就喺人事物上面，如果我哋講人呢個方面啦，咁其實都會多流動。咁例如係咩咧？就可能係會有一啲人會往生啦咁樣。咁可能你會覺得啊，其實每個13日都會有機會㗎啦。但係點解就係正正就係之前嗰13日大家會見到咁多嘅呢啲事浮面咧？因為呢個係個宇宙嘅主頻率啊嘛。咁所以大家就會意會到，就係如果你識得去覺察生活嘅話，你就會見到啊，其實一啲嘅主頻率出現嘅時候，你就會點樣去對應頻率咁樣咯。咁咧，我就想問下，今次嗰13日咧就唔係紅月啦，應該冇理由 double 嘅。咁今次13日係乜嘢嘅波符咧？其實今次嘅13日咧就係行八風波符喎。咁一聽到八風，你會覺得會諗起啲咩咧？其實咧，我本身係知知地嘅，白風係講語言嘅，因為講嘢嘅時候都要係有啲風出嚟啦，係講語言嘅，我記得。係啦，咁係講一啲溝通啦，講傳播啦。因為其實你見白風嘅圖騰咧，如果大家 search 嘅話咧，好似一個口咁樣嘅笑笑咪咪咁樣嘅。咁其實所以咧係一定係同呢一啲口有關係噶啦，又或者係一啲風嘅能量。因為其實白風咧，你亦都可以比喻為可能好似一隻蜜蜂咁樣啦，係咪啊？咁要不停播種啊、傳播啊咁樣，採花蜜啊。咁呢啲都係一個即係你可以代表到一個白風嘅能量喎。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口上面嘅運用啦，咁一定要小心啲啦，係咪？咁第二樣嘢啦，你諗起蜜蜂嘅話，啊，你會覺得令你諗起啲咩咧？首先咧，白風咧個風係真係吹出嚟嗰啲風啊，而蜜蜂咧咁啱得咁巧，佢係同一個發音啫。蜜蜂我諗起啲咩？咁咧就係會一隻好慘嘅蜂后咁啊，係咁喺度生蛋，然之後好多工蜂啊咁樣幫佢咧建造呢個王國啦。然之後個個咧都各司其職啦，係冇一個自己嘅意志嘅，係一個集體意志嚟嘅，冇自我嘅。為咗一件事咧就日做夜做咁啊，好似冇目標，又好似有目標咁樣咯。咁但係咧，蜜蜂咧係好重要嘅，對於我哋人類嚟講，同埋啲蜜蜂都幾可愛喎。原來佢哋咧有陣時飲咗酒咧，即係採花蜜嘅時候醉咗咧，就喺個花入邊咧瞓覺啦。所以其實咧，好似蜜蜂越嚟越多人中意，同埋咧，我見到有啲片咧係會特登救蜜蜂嘅，有啲人。救完蜜蜂之後咧，可能俾佢哋休息下，咁啊跟住放生佢。咁所以我覺得蜜蜂好似越嚟越多人中意咁樣咯。係㗎，其實都講咗好多咧。其實呢13日嘅頻率㗎，咁如果大家有睇我 IG 嘅話啦，咁其實你頭先講嘅好多嘢咧，都可以講到其實呢13日嘅頻率喎。咁首先咧就係咧，你頭先都講啦，一隻蜂后咁樣啦，好多時候就你都唔知為乜咁啊，不停生蛋係嘛？咁但係其實喺佢嘅角度就係佢願意付出啊嘛，佢願意為佢嘅呢個王國裏邊本守自己嘅呢個角色。不停咁樣生蛋，其實佢有一種偉大貢獻嘅精神喺裏邊噶嘛。我哋呢13日咧，其實就係要
好咁樣去睇下啦，就係你願唔願意去做呢個付出啦。可能你身邊有好多人咧，咁都會嚟咧揾下你啊，要求你嘅幫忙啊，或者啊，即係叫你咁樣啦，你可以咁做啊咁樣，你就要好好管理一下，就係其實你願唔願意做呢個角色？如果你唔願意做呢個角色咧，我會叫你咧就要去識 say no 啦。因為咧，如果你唔識 say no 嘅話咧，你會咪好似隻風喉咁樣咯，就不停生蛋，但係其實你唔知道究竟你嘅目標係咩啦，可能同你唔一致啦，咁你咪其實令到成件事嘅就係你好似犧牲好多，而你發覺到頭嚟。你好似乜嘢都冇啊，都唔係你想你預期咁，你可能會覺得你付出咗好多嘢，但係你得個吉係嘛？咁所以其實呢13日咧，我哋都要好好本住，即係頭先你講封後嗰樣嘢，究竟你願唔願意做封後呢個角色咧？即係如果你係願意嘅話，你就願意咧，係會自然願意去犧牲嘅。你願意係去做呢啲啟動能量嘅，因為你不停生蛋嘛，為你個王國更加多一啲嘅子民去幫你去採集花蜜啊、性啊，咁你令到成個嘅生態系統會靚咗噶嘛。咁但係你要記得個本嗰個宗旨係你願唔願意咁做咯。咁供風啦，供風都係一樣啦，係嘛？即係你唔同嘅角色，其實你都係本住你頭先講嘅説話啦。即係嗰啲供風，以前細個就覺得風後最勁，但係其實咧風後冇得走嘅，跟住個肚咧撐到咁大啦，跟住喐都喐唔到。但係咧就好似供風成日都要做嘢咁啦。但係而家諗翻轉頭，供風起碼可以出去啊，去採下花蜜啊，喺啲花度偷下懶啊咁樣咯。啱㗎，因為其實呢13日裏邊咧，我哋都可以好似供風咁樣喎，就係其實佢做事好專一啦，係咪？即係每日嘅工作都係好 clear，知道要做乜，好專心，咁咪做完之後，咁咪翻去自己捧炒咯，係嘛？所以其實我哋應用呢13日，我哋就反而諗就係，其實你要好目標一致，你知道究竟你自己忙嘅係忙啲乜嘢嘢。唔好做一啲即係吃力不討好啊，或者你根本你都唔能夠量力而為嘅嘢。如果有一啲嘢根本你都唔關自己事嘅，你其實真係可以唔使理嘅喎。可唔可以專注少少？其實有陣時隔岸觀火都係好事嚟嘅喎。呢個亦都係我哋可以去學習一個供風嘅時候嗰個精神。頭先你都講啦，要偷下懶啦，係咪啊？其實咧呢13日咧係好適宜咧去偷下懶嘅。所以你好清楚你個目標係乜嘢嘢，你個角色係乜嘢嘢，咁你咪知道有啲嘢唔關自己事嘅 hea 下咯。其實咧呢13日咧，我會好建議大家咧識揾位走啊，唔關自己事就唔好理。唔係嘅話咧，呢13日咧其實會有好多一啲是是非非嘅嘢發生。咁你都知啦，呢13日其實發生過啲咩事啦，係嘛？呢13日咧，嗱，譬如黃明志單嘢咧，佢就唔係呢13日發生嘅，即係嗰單命案就係10月22號，但係爆出嚟咧就係呢13日啦。跟住翁靜晶嗰單嘢咧，又係呢13日有好多是非啦。然之後最近咧就 JPEX 單嘢，咁啊大家都知道唔係呢13日發生，但係咧即係捉佢哋啊，即係已經有晒啲罪名呢啲咁嘅嘢啦，就係呢13日發生嘅。咁啊就咁隨手講咗3單啦，就呢幾單以下咧就已經覺得其他啲娛樂新你聞啦。諗下，仲有江文慧喎，係咪啊？係啊，江文慧又係喎。所以我就講好多嘢，其實你要本住自己本身，你究竟你想點啊？如果你唔係想點，你任由擺布嘅話咧，你好容易出事啊！即係呢13日就會有好多嘢，好多是非衝住你而嚟。咁所以大家就係好好代表到你能量上邊點運用。我可以講話，即係喺 IG 都講咗一個情況，就係要識 say no。因為有陣時咧，你要識 say no 嘅話咧，有一定嘅態度咧，你有態度唔代表唔合作嘅，係咪？因為你有態度，你先知道其實你點保護自己啊，係嘛？先保護咗自己先。咁你先就有人嚟你求你叫你做呢做路嘅時候，你起碼你都有個防護罩。如果你係願意犧牲嘅為佢，咁呢13日其實係你預咗辛苦噶啦，你幫呢個人或者要做呢件事預咗辛苦嘅。咁但係如果你甘願咁做嘅話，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啟動能量。咁當中就係呢個過程係辛苦噶嘛，喺辛苦當中一定做到淨化。淨化即係講緊點 purify 自己，即係令到自己更加可以沉澱到refine 到係咪？令到大家彼此更好嘅process。但係講到明啦，係辛苦噶。
咁所以其實有態度咧，有陣時係好事嚟嘅，起碼你可以隔渣先係啦，令到一啲咧唔啱能量嘅人咧，唔好咁容易行到去自己身邊。有陣時可能自己有陣時意志薄弱咗啲嘅時候，咁你出嚟幫嘅時候，你咪內耗咯，自己係嘛？將一啲自己一啲嘅能量咧，擺咗一啲唔啱嘅位置，到頭嚟係咩啊？得個吉咯，係嘛？江文慧咧就好似佢明明唔係一個豐厚嘅材料，就俾人拱到去做豐厚，咁啊結果咧就係大家都覺得唔 buy 佢啦，都唔服眾啦咁樣。不過咧，好似話阿江文慧咧本身都係即係好似一個扯線公仔咁啊！啲人咧話其實佢嘅屋企人啦，其實都安排好晒佢要行嘅路啦。咁我又唔知道佢真係咁純潔啊，俾人安排定係本身其實咧都係假假嘅，好似 Melody 咁樣咧，就係其實都係有啲機心嘅咁樣。咁啊，呢個我哋就拭目以待啦。咁其實咧，江文慧咧就我自己覺得佢25年咧嘅流年啦。咁其實咧，佢係要好識得管理自己個亮點係咩？個亮點係咩？咪去做運動員咯。佢個明明佢個亮點就係運動員，佢做運動員嗰陣時，大家都幾中意佢。佢一出聲嗰啲白風係咪佢嘅挑戰位咯？我想問下，佢一出聲就衰噶咯喎，佢越出聲啲人係越憎佢喎，似乎係。佢今年咧，其實咧都同白風能量有關係。今年流年，佢嗰個 support 位，佢支持位係一個白風，但係咧呢個白風咧，佢落入咗係一個調性，係11調性，光譜調性。所以咧有陣時咧，如果佢唔知亮點，自己亮點係咩咧，咁咪咧好容易就係咩啊？即係講多錯多係啊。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哋如果家庭觀眾發現自己係光譜調性嘅，即係第11調性嘅，咁咧就要好好揾好自己嘅亮點啦。如果咧你唔揾好自己嘅亮點嘅話咧，夾硬做咧係吃力不討好嘅。光譜調性，我記得阿姜濤都係光譜調性，係咪真係一個係好嘅表現，揾到自己嘅亮點，一個咧就係唔知自己想點？係啊，係啊，完全係啊，因為其實今年咧江文慧咧嗰個主圖騰咧就正正咧就係咧姜濤咧主圖騰嘅挑戰位係啦。咁咧，即係啱啱其實咧，你總言之咧，就係姜濤咧嘅主圖騰咧，就係江文慧嘅流年嘅挑戰位係啦。咁所以其實你就要知道啦，有啲嘢咧，其實咧係要識得咧放下㗎，係啊，即係江文慧，如果自己嘅亮點唔係嗰樣嘢要放下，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做多錯多係啊。咁我咧就想即係令到我哋嘅集數咧係多啲人睇啦，係啊，咁啊講下姜濤。我想問下，係咪即係江文慧應該要向阿姜濤學習咧？即係如果佢話係佢挑戰位嘅話，其實係㗎，所以其實佢應該作為即係佢應該揾姜濤嚟作為一個借鏡咯，即係知道自己個亮點喺邊度，咁所以佢就會係喺嗰邊繼續發光發熱。即係好似姜濤，佢知道佢最心愛嘅，咁一定係佢 fans 啦，係咪一班姜糖啦？佢知道姜糖對佢嚟講係一個好緊要嘅亮點啊！咁所以係好多嘢，佢如果佢係真心一意咁樣去維護呢一班姜糖嘅話，咁其實個能量咪行得好好咯，因為個亮點啱啊嘛。咁所以佢永遠向光行嘅話，就係其實喺姜濤嘅角度，佢一定係發揮一個好好嘅頻率咯。咁所以如果喺江文慧嘅角度就係，如果個亮點係錯，佢死衝嘅話，咁到最嬲尾咪得個吉咯，係嘛？即係吃力不討好。仲要佢其實今年佢有另一個能量咧，其實江文慧咧，佢係行緊一個流動嘅力量，就係啱啱嗰13日嘅流動嘅力量，紅月嘅力量。所以其實如果佢個亮點錯咗嘅話，其實咧嗱，佢又吃力不討好，令到自己咧自身咧好多流動喎。流動係咩啊？可能係講一啲非議啊，一啲是非啊，令到佢沖洗佢自身。咁你咪見到其實呢樣嘢，其實江文慧自己都要識得喺呢個流動中啊，即係一啲嘅是非當中反省下，究竟其實自己做緊啲乜係啦。係啊，我都覺得佢自己唔係好知自己做緊啲乜咯。人哋問佢嘢就問人食飯未，人哋問佢人哋問佢嘢又話，我覺得體育精神係咩界別都適合咁，根本佢就唔適合講嘢。我就覺得佢點做立法會議員啊？咁啊，除咗江文慧之外咧，我哋仲有啲咩要注意嘅咧？喺呢13日嗱，所以咧，我透過江文慧咧嘅事件啦，其實我想講呢13日咧，我好想講係被邀請嘅重要性，係啦。嗱，光譜調性咧，其實咧本身咧帶光譜調性人咧係都需要有被邀請嘅。咁啊，我哋睇下啦，例如就係江文慧咁樣啦，係咪？
佢都可能有機會被邀請去推波助瀾咁樣出嚟選喎，係嘛？我哋睇姜濤咯喎，其實 somehow 其實佢今日嘅成就，其實好多嘢都係一步一腳印行出嚟，而喺行嘅當中有唔同嘅貴人去邀請佢咁做咁做，令到佢自己都知道佢自己嘅前路應該點走，係咪？咁所以其實咧，被邀請嘅重要咧，我哋係要知道嘅，因為其實只要你被邀請，而你覺得呢件事係你亮點，係啦，咁喺白風嘅13日裏邊，如果你覺得啊，都係你自己嘅亮點係值得做喎，咁我反而就覺得你可以去做呢件事，係啦，去做一個啟動，但係你預咗係辛苦噶啦，係啦。咁所以我就想講呢13日咧，大家即係都可以好好管理下頭先同你所講嘅一啲 mindset 上面嘢咯，係嘛？咁你平時都會講下呢13日咧係邊個脈輪咧係最值得留意啦。咁今個13日係咩咧？我估係咪喉輪咧？又係啱啦，就真係喉輪咯，因為白風係啊。啊嘛，咁我估係喉輪，因為喉輪次次都會出現嘅喎，差唔多。其實唔一定㗎，其實真係唔一定㗎，但係只不過就係咁啱得咁巧，就係咧喉輪嘅力量咧，係喺呢13日裏邊咧，好容易咧，即係會出事嘅，係啊。咁所以佢就叫你啦，記住管好把口，係啦。記住頭先同你所講嘅嘢啦，唔關自己事嘅嘢就唔好理啦，隔岸觀火，就好似咧工蜂一樣啊，專心一意啊，咁樣去採花蜜啊，其他事你唔好理啦，間中歇下，係啦。hea 下，係啦，反而咧，你會發覺，咦，有啲得着喎咁樣。你會發覺咧，呢13日裏邊咧，其實啲嘢好快啊嚟得，係啊，快嚟快去嘅。所以咧，你更加要識得咧，既然啦，快啲嘢係咪都喐噶啦？咁如果你突然之間你慢咗喎，但係啲事嘢繼續喺度喐緊嘅時候，咁其實你相對地你慢嘅時候，你處理嘅嘢係咪少咗啊？因為啲嘢不停喐緊噶嘛。咁如果你係跟住個世界，喐一步做一步，喐一步做一步嘅時候，咁你咪好忙咯。但係如果個世界係喐3步，你先做一步嘅，咁你做嗰一步，你係喐緊，你係處理緊喐嘅第3步啊嘛。唔知睇會唔會好複雜？但係總言之就係你會做少啲嘢。hea 啲又專注啲，又可以做少啲嘢，係啦。咁呢個能量其實對於呢13日嚟講咧，反而咧係會一個好嘅狀態喎，咁樣咯。咁即係咧，上次嘅13日咧都係有流動嘅，嗰啲係水，咁你就隨住個水咁樣 flow。今次嗰13日嘅流動就係風，咁啊風咧就可以係強勁，可以冇咁強勁啦。咁但係就大家可以嚇，究竟你係想逆風而行定係順風而行咧？你順風而行咧，就好似佢頭先咁樣講啦，就係可以咧自己唔使點喐咧，你都好似推住你啊咁樣啦，事半功倍咁樣啦，係咪？咁所以咧就要睇下大家遇到咩風，咁你係中意咧包拗頸逆風啊，定係你咧都係順住個 flow 咁樣去咧，你就做少啲嘢啦。咁我記得呢13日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嗰個我估星期日係嗰13日嘅其中一日，我係冇做嘢嘅，喺屋企嗰度連live 都冇做嘅，咁我覺得都幾應景啊吓。咁我想問下咧，除咗喉輪之外，仲有乜嘢咧係值得我哋注意嘅咧？咁另外咧有一樣嘢咧就係頭先同你講啦，底輪嘅問題啦。底輪咧就係記住自己知道自己想做乜啊，唔好咧夾硬做一啲你自己唔想做嘅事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底輪咧就好容易咧就有問題啦。咁咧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咧頭先同你講喉輪啦，咁所以呢13日咧，其實容易咧呼吸道咧都會容易有問題喎。咁所以其實你預咧，其實可能一啲嘅流感啊，即係如果喺人上面嘅話咧，咁容易會容易更加見到啦。咁跟住另外，如果喺一個地表嘅層面啦，風災就會比較見到啦。咁我哋而家其實都經歷緊好多風災啦。你見到亞洲地區好多一啲嘅颱風出現啦，仲有牙買加咧，啱啱咧，不過都好似係咪呢11、3日咧？總之佢嚟咗個全世界最勁嘅超級颱風啊嘛，冇幾耐之前。同埋而家有一個又話唔知會係吹向台灣啊嘛，係啦。咁所以其實你去到11月都會仲打風喎，咪好正好應咗，就係其實呢個白風嘅頻率咯。人上面出現嘅問題就係可能同一啲呼吸系統啊、傳染病啊有關係嘅。即係我見 Fred，我唔知真定假啦，即係有好多人開始講話有啲蝙蝠俾人係 find out 到有一啲新型嘅冠狀病毒啊咁樣，即係呢啲要 fact check 啦。但係其實你都
見到喺呢13日裏邊，其實你預咗㗎啦，真真假假好多嘢會飛出嚟㗎啦。咁呢個就係佢嗰個頻率咯，係啊，所以記住管好自己，穩定到自己嘅能量，你先可以唔俾呢啲風咧吹走啊，係嘛？嗯。呢個係最重點㗎。咁咧，相信咧，大家都其實想睇下一啲實際嘅例子嘅。咁啊，呢個禮拜啦，就有好多嘅例子咧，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我咧就一開始嘅時候有問啊星際行人可唔可以講下幾個人啊？咁啊，但係咧星際行人發現咧有幾個人其實咧都個一脈相承嘅喎。咁啊，我哋請阿星際行人咧逐個講出嚟啦。咁啊，第一個啦，八風波符裏邊咧，我覺得都係一個代表人物嚟嘅，就黃晶啦。乜啲風咁咁死肥嘅咩？咁你見到黃晶有冇管好把口先？嗱，我覺得佢有冇管好把口，有冇管好自己嘅身形，有冇管好自己個樣，有冇管好自己嘅製作，全部都唔管嘅好似。嗱，首先你講嗱，唔好理佢究竟啲咩嘢先啦。但係嗱，我哋從佢嘅人生啦，咁佢哋做咁多戲啦，傳播咁多事啦，係咪好多傳播嘅工作係咪？咁啊，跟住啦，佢有冇管好把口啊？係咪啊？即係佢把口係咪真係用得其所咧？係咪啊？咁啊，跟住啦，我哋再睇下啦，其實佢個人啊，係咪俾人嘅感覺都係 hea hea 地嘅？佢就 hea hea 地，但係咧 hea 得嚟懶得嚟咧，就咧把口咧就死剩把口係亦叻嘅咯，同埋。係啊，嗱，你咪見唔見到同我哋頭先講八風波符嘅時候，哦，即係佢唔使做出嘅，啲風係咁擁佢行咁樣，係咪啊？佢同埋咁肥都擁到佢行，真係勁！我嗰個風真係。不過啦，佢人生裏邊都有唔少貴人嘅，呢個係嘅，即係佢間唔時都有一啲貴人幫到佢，有啲甩嘅，係啊，呢個係本身喺個盤上面，但係都講啦，其實佢本身佢個主圖騰係八九嚟嘅，係啦，咁係行九調性啦，太陽調性嘅八九啦，咁所以其實咧，佢係到最後尾咧，其實呢個人咧，好容易咧係有孤獨感噶。同埋我記得你講過咧，行得唔好嘅話，因為八九係大愛啊嘛，行得唔好就變自私嘅咯，自私自利嘅咯。嗱，我哋咧從咧，因為其實喺八九嘅人裏邊咧，佢唔會覺得自己咧做緊嘅嘢咧係自私嘅，因為八九嘅人咧好容易就係說服到自己，佢要表達呈現出嚟嗰樣嘢咧，係都話俾你聽係為大家好嘅啫。真係多乜謝。咁所以咧，八九嘅人咧，我只可以咁講啦，就係佢未必真係，佢可能會覺得係世界誤會佢噶，係啊，好正常噶。但係其實喺身邊隔離嘅人就，因為其實八九最叻係咩啊？係首先係呃咗自己先啊嘛。咁所以佢做嘅事啊，出嚟佢先會呈現到嗰樣嘢，就係我都係幫大家，點解咁樣屈我咧？咁樣係嘛？咁所以佢先會講多錯多嘛，係嘛？咁呢個就係好明顯就係一個錯嘅能量啦，咁樣都想講就係佢自己本身有孤獨感嘅，因為其實有陣時咧，其實有陣時八九咧係好想表達愛啊嘛，咁亦都會好想要愛，咁但係其實佢嗰個骨子裏就係冇嗰個安全感啊嘛，對愛冇安全感啊嘛，亦都對一啲嘅即係可能佢會覺得孤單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就要搏咩啊？搏表現搶 f 係嘛？咁呢樣嘢其實佢就會更加就要用把口嘅力量去幫手去搶 f 咯咁樣。咁你就會見到哦，你理解到其實我哋從人嗰個角度裏邊，我哋理解到呢13日我哋想唔想做呢一個咁嘅角色咧？係嘛？佢真係好大愛咯！佢覺得成龍嗰啲叫做風流就唔係下流，佢嗰種愛咧就真係我就覺得係好歪曲同埋好扭曲啊！梗係唔想做佢啦。首先佢嘅成就又唔係話好高，跟住咧佢嗰個嘅風評又唔係好好，個身形又唔好，跟住又唔靚仔，咁梗係唔想做佢啦，係嘛？咁有冇啲其他嘅好啲嘅例子，或者都係繼續唔係幾好嘅例子啊？有另一個咯，其實咧，八風波符裏邊出世嘅咧，仲有魚尾啊，係啊，魚尾都係㗎。所以其實咧，魚尾咧，佢係可能佢慢慢大嘅時候咧，其實佢會更加識得用把口啦揾食。係因為其實你預咗㗎啦，其實八風嘅人咧，或者波符嘅人咧，其實
佢係好啱用口揾食啦，好啱去做傳播嘅功夫啦，係好啱去 sell 嘢啦，呢啲嘢係好啱㗎。咁再加埋其實魚尾本身咧，佢嘅調性咧係行咧12調性，係水晶調性。咁所以咧，水晶調性咧好多時候咧，其實講嘢都幾 clear 啦，幾 sharp cut 啦，會俾人覺得佢講嘢係有條理嘅。貨啊魚尾啦，咁其實今年嘅流年啦，都係行緊咧白風波符嘅。所以咧，其實今年咧，你預佢生日之後咧，好多是非，係啊，好正常㗎。同埋咧，佢要更加即係識得管好把口咯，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可能有機會有啲嘢就會講多錯多咯。反而我會叫佢就係要比較講嘢咧係，佢唔需要即係下下都要去回應咯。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幫到佢嘅一個重點咯。我都有睇佢嘅短片嘅，我見佢 sell 嘢啊，或者佢 sell 嗰啲代餐啊，或者啲美容儀器咧，都好似好有說服力啊，同埋佢講嘢咧都其實都幾叻嘅。其實另外咧，最近你話佢講多錯多咧，就係有人問佢擔唔擔心林作，跟住佢咧就即刻就講咁張智霖咧，咁呢句咧就已經係俾人咧畫到，哇！張智霖同阿林作佢哋做嘅嘢真係唔一樣噶喎，成紮咁啊，真係講多錯多啊，我都覺得佢。咁啊，講到魚尾啦，咁啊，梗係要 check 埋阿林作啦。對於林作嚟講，魚尾係咪一個好嘅能量啊？定係一個即係兩個衰埋一擔擔嘅能量嚟嘅咧？其實今年咧，其實你話魚尾咧，其實係有機會，其實我覺得係幫到林作嘅喺某一啲嘅層面啦，即係可能喺説話溝通技巧上面啊，都會幫到佢嘅。咁如果就咁睇兩個半咧，就好簡略咁睇啦。今年咧，林作會更加咧係會認識即係魚尾咯，係啊。呢個亦都係睇到嘅，因為其實今年又或者係魚尾更加認識林作咯。你見到係有啲嘢係大家互相去引導大家嘅今年嘅力量，即係所以我自己覺得有陣時即係要俾林作去睇呢套戲嘅，其實就係俾佢諗翻起其實佢身邊嘅人嘅角色定位啊。咁如果佢角色定位，我終於知道呢個角色咧係對自己係忠心耿耿啦咁。咁你又自己點樣去好好去珍惜啦，係嘛？呢啲嘢就係冇辦法，因為林作自己本身佢個人生裏邊係行緊藍猴波符啊嘛。之前其實講過噶啦，藍猴波符就係你遇咗人生裏邊咧，大起大落噶啦。但喺咩情況底下咧，唔會見到大起大落咧？就係其實管好自己角色咯。係啦，你唔好個個角色你都要出位咯。你個個角色出位嘅話，咁你咪有好多劇本更新咯。每個劇本你都有高潮起伏，係嘛？有低潮。咁所以其實點解咁多高潮低潮，其實都係自己搞出嚟。即係呢樣嘢，佢要管好翻自己，其實應該要行乜嘢角色。而魚尾喺佢身邊，其實好明顯，即係你見到幫到佢嘅本身兩個就係喺兩個嗰個性格上面咧，其實係大家其實係好挑剔大家，即係睇盤上面係大家好冇耐性嘅對戒，大家都奈何其實呢樣嘢係令到彼此其實如果係行好，即係有適當嘅距離嘅話，兩個係好容易更加係 close 嘅。因為即係阿林作佢琴日喺警署度踎嘅一日，咁佢哋今日可能就會 close 啲嘅咯。即係有陣時，我會覺得佢哋兩個之間咧有適當嘅距離咧，反而咧係會大家更加係對大家彼此咧有同情心，係呢個係啊喺個盤上面見到咯。竟然係同情心，即係大家同情心點解而家比較少用？就係覺得咧高位者向下就係同情心啊嘛，如果平等就同理心，即係大家你用呢個同情心咧就係可圈可點啊，真係。不過我想講咧，即係林作咧，其實佢2025咧即係生日，因為12月生日嘅，其實反而咧佢25年生日後咧，反而咧其實佢應該會多啲貴人咯，係啊。25年之後，即係生日前嘅，咁都應該相對地咧係會奔波啲噶啦，係啊。咁我哋就睇下咧事件發展成點啦，希望唔係雷聲大雨點小啦吓。咁跟住落嚟咧，就一定要講下黃明志啦。黃明志係咩波符咩圖騰噶？咁樣咁跳脫，但係咧又咁大膽，好似冇乜節制嘅人喎，唔會好控制自己嘅人喎。係啊，你其實講咗啦，就係跳脫呢個字眼，就係佢本身嗰個主圖騰就係紅天行者。
係啦，佢哦，亦都係行磁性嘅，磁性即係第一粒。咁第一粒嘅紅天行者咧，其實都係講過啦，一調性嘅人咧，其實咧冇人說服到佢，只有自己說服到自己嘅啫。所以其實咧好蒙塞嘅。所以咧其實咧佢呢一種嘅跳脱咧係冇人捉到路，冇人捉到路嘅，係啊。玉美其實今年2025年咧，佢個流年咧都係行緊一個紅天行者，係啊，但係所以佢更加要管好自己啊，唔好跳嚟跳去啊，即係專心一意係啦，做好自己中意嘅角色，即係譬如如果我中意 sell 嘢嘅，佢即係知道自己sell 啲乜嘢叻嘅咁樣，咁就專注喺嗰度啦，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好似黃明志咁樣嘅，咁佢係紅天行者啊嘛，磁性調性紅天行者，所以咧嗱，我哋可以喺靈性角度去睇呢件事啦，即係。多維空間上面嘅咧，跳動咧，係啦嘅穿越咧，咁佢係本身咧，佢對佢嚟講係應該會有一種嘅好奇心嘅，係啦。咁你覺得我咁樣講，你會點樣即諗啊？係佢咧嗰個嘅尿液入邊咧，已經係證明咗佢有4種嘅毒品㗎啦。咁好多時候咧，毒呢樣嘢啦，咁所以咧佢就係會令到你好似喺多維空間嗰度跳嚟跳去嘅。幻想咯，係嘛？係啦，或者幻想咧會好似唔知去幻覺咗邊咁樣嘅。咁我咧就要離身，我又冇食過，但係咧我有即係喺法國有好多人食過大麻啊嘛。咁咧佢哋形容嗰樣嘢咧就係好似哇唔喺呢個空間嗰度去咗宇宙啊，又或者咧就好 high 啊，嗰個 high 嘅感覺唔係就咁話個人好 high，而係覺得自己係超越咗自己嘅軀體啊咁樣嘅，咁當可以係咁然我哋就嘅。唔係，即係我哋唔係想講，即係唔一定唔係鼓吹呢件事啦。但係只不過就係對於有啲人俾出嚟嘅 feedback 係啦，對於黃明志嚟講，可能其實對佢嚟講好受落。你話當我睇到佢個盤嘅時候，同應該嗰一日係未有出尿液樣本嘅。咁其實我自己都覺得，睇嚟都冇80都90咯喎咁樣。另外一樣嘢啦，就係我想講翻呢13日啦，其實我哋有個叉電位嘅。咁個叉電位咧就係用緊咧紅天行者啦同黃人嘅。咁啊，我哋而家講緊紅天行者嘛，咁所以個叉電位就係我哋可能你個人好跳掣啊，即係呢樣樣想試，嗰樣樣想試，又或者身邊啲嘢發生變化得好快，令到你要好不停咁睇。咁我哋就要用黃人嘅力量去幫手咯喎。黃人力量我哋之前講過就係管好自己角色想點啊。因為你個角色如何，你責任如何，唔該用翻一個責任感去掹翻住自己咁跳掣嘅心，係啦。我正正就想講黃明志2025年嘅流年咧，就係行緊黃人啊。佢係好代表到，佢係曲線地代表到呢13日嘅事啊。因為我哋嘅叉電位係紅天行者同黃人啊嘛，佢正正黃明志就係佢人生嘅 pattern 係行緊紅天行者波符，而25年嘅流年係行緊黃人波符，咁所以其實佢係充斥住呢個叉電位嘅嘢，就係佢跳掣不停想試唔同嘅嘢，係啦，到最後尾佢要承擔責任㗎，係啊。係咯，就係佢叉電就揾咗其他嘅叉電啊，好明顯。咁但係佢個樣嘢就係自由與呢一個責任之間，佢係好唔平衡啦。因為我記得黃人係自由與責任，你不斷揾平衡啊嘛。好明顯佢就係冇睇到責任嗰方面啊。係啦，同埋你見到啦，我記得有位觀眾啊嘛，佢都2次講過，佢想知道五調性啊，即係講緊超頻調性嘅嘢。而正正就係黃明志咧，佢2025年咧嘅流年咧，其實佢行緊呢一個超頻嘅黃戰士喎。咁啊，首先啦，黃戰士就睇翻朝頭集數啦，總言之無畏無懼啦，係咪啊？超頻喎，超頻係代表咩啊？就係代表孔雀開屏嘅力量啊！即係嗱，孔雀開屏，其實你開屏嘅時候你做乜㗎？你記唔記得？睇我啦，咪睇我啦，同埋求偶咯。仲有就係佢要話俾你聽，我幾勁係嘛？嗯，我孔雀開屏，其實佢暗地裏係驚啊嘛，但係我話俾你聽，我開屏，我話你睇下我幾大隻係嘛？你仲行過嚟係咪啊？再加埋黃戰士喎，咁你諗下佢有幾大膽係咪啊？超頻調性咧，我哋首先理解啦，就係超頻調性就係好似講放射式嘅力量，所以其實你要管好你自己放射出嚟究竟係為乜？如果你唔係為自己嘅，你可能幫呢個幫嗰個，到最後尾呢個超頻調性啊，借晒皮，內耗晒，你自己力量冇晒。
係啦，因為你不停發光發熱發光嗰樣嘢係一啲你自己唔應該要發光發熱嘅地方。回應翻個即係觀眾嘅問題啦。咁但係落入翻黃明志嘅話，就係佢呢一種嘅無畏無懼啊，加埋一個超頻嘅力量，哇！你諗下，其實而家唔清楚究竟事件發生係啲乜嘢事啦，但係你會見到佢而家去做嘅一啲嘅 behaviour 啦，係咪？哇！你都見到其實都好似，咦，反其道而行喎，係嘛？好多嘢都係嘛？嗯。咪好大膽咯，即係覺得佢好大膽，大即係膽係平時佢啲歌已經係㗎啦，即係邊度有紅線就踩邊度咁樣啦。咁啊，今次呢單嘢咧就真係啊，睇下究竟可唔可以真相出嚟啦，還唔還到所有人嘅一個答案啊咁樣。咁啊，到最尾咧，我哋就講下啲正面啲嘅人物啦。因為其實許紹雄咧就係離開咗我哋冇幾耐嘅。咁啊，許紹雄咧喺呢13日咧就係佢嘅生忌啊咁。咁啊，所以就想問下許紹雄咧，其實佢係咪真係個人係咁灑脱嘅咧？係咪真係咁豁達？咁我想問下，點解佢個人真係咁豁達嘅時候，佢係一個咩調性嘅人嚟嘅咧？佢就係超頻調性。哦，即係一個超佢就係頻調性，大家可以見到黃明志，另外一個就係許紹雄，大家係咪但你諗下，覺得好唔同啊？兩個人好似係咪？你會覺得我哋講嘅嘢好共識啊？即係我哋唔好似唔係好似夾硬嚟去諗住講邊個先？咁就係許紹雄就係一個黃太陽嘅超頻喎，超頻黃太陽喎。咁首先你諗下黃太陽，你俾你感覺係咪好温暖啊？係咪啊？係啊，佢唔係紅太陽啊嘛，黃色應該就係冇咁勁咯，但係都好暖咯。係啦，咁加超頻喎，即係一個孔雀開屏嘅力量咯。許紹雄咧好明顯啦，我哋就會見到佢就係、佢會好有佢喺朋友圈子裏邊啦，佢一定會做到一個發放能量係咪温暖大家嘅角色。話佢有冇義氣啊？喺盤上面睇到一定係有義氣嘅人嚟嘅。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就係許紹雄咧，即係如果係一個超頻嘅黃太陽咧，有陣時頭先問喎，呢個超頻好多時候會唔會就係為自己而做，定係為人哋而做？如果為人哋而做嘅話，好容易內耗啊嘛。咁所以其實屋企人有陣時會唔會係同朋友之間嘅佢得到嘅嗰種嘅温暖嘅熱度會唔會一樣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喺一個嘅超頻調性嘅情況底下咧，好難攞到 balance 嘅。係啊，喺朋友圈子一定係我相信都係義無反顧，佢對於屋企人應該都係義無反顧，因為承擔好強啊嘛。另外就係佢見到其實許紹雄可能係嘻嘻哈哈咁樣係咪啊？但係其實佢暗地嗰個佢可能有一啲其實好多嘢佢嘅嘻嘻哈哈係嚟自於佢見到好多嘅睇啲事太通透啦。係啦，所以令到佢會更加其實佢嘻嘻哈哈話俾人哋聽，其實佢想發放嗰個温暖出嚟俾大家，就係佢想覺醒身邊嘅人。所以其實佢可能當唔夠經驗嘅時候，可能細個嘅時候，咁當然好容易內耗啦，將呢啲能量可能用喺一啲地方，就係去幫咗一啲其實可能自己唔想幫嘅，係咪？但係到大個嘅時候啦，就可能更加就會識得講一啲嘢，就係令到人哋高維度啲睇嗰件事，跟住咦覺醒到嘻嘻哈哈，但係亦都俾到人哋direction 嘅喎。我見到佢其實都幾活用到佢自己本身圖騰上面嘅頻率咯。係啊，你頭先最初講嘅時候就係自己俾温暖人哋嘅時候，人哋有冇俾翻相同温暖自己啦？即係嗰個付出同回報啦。但係咧，去到佢老嘅時候，大家見到佢好多語錄咧，其實咧佢已經係付出而回報幾多咧？佢好似睇通咗啦。佢好似已經係唔係好在乎人哋回報翻俾佢幾多，所以咧佢就係付出型，但係咧係咪真係要收到相同嘅嘢咧？似乎我覺得許紹雄咧係睇透咗、睇通咗，咁所以佢就活得可以咁灑脱啦。如果睇唔通、睇唔透嘅話，你係要咧嗰樣嘢要我付出咁多，要起碼要翻一樣嘅回報咧，咁就唔會係今日嘅許紹雄啦。我就相信。係噶，所以其實你見到即係大家都會好清楚佢叫咩歡喜歌啊嘛，係咪啊？即係嗰套戲，其實都幾啱佢嘅呢個角色，就係其實佢人生黃太陽嘅人就係嚟到呢一度就係佢要做一啲覺醒嘅工作。
我哋成日都講馬雅唔係話淨係去幫人噶嘛，最緊要係自己先，跟住你先幫到人噶嘛。所以其實都係一個覺醒自己嘅方式咯。佢就係透過人生裏邊咧，好多人啊，可能要去幫，要去承擔，佢要負責任。其實到最撚尾就話俾自己聽，就係其實，有啲嘢 let go 啦，let go 完依一刻完之後，咪又係一日一日咁樣。咁呢個就係其實佢要經歷嘅一個 pattern 咯，係啊。咁啊，今集咧都好豐富啦，有好多嘅資訊啦，唔同嘅 case 案例啦，咁樣。咁啊，最尾有咩金句帶俾大家咧？今個13日，我覺得唔係自己嘅嘢咧，就唔好理咯，係啊，就有啲嘢可以隔岸觀火咯，繼續默默做自己嘅亮點嘅嘢，但係就唔好走去做一啲吃力不討好嘅事咯，係啊。咁啊，大家記住隻蜜蜂啦，同埋咧記住咧，我哋見到星際行人後面嗰個大月亮嗰個燈泡嗰個亮點啦。咁啊，雖然我成集都覺得佢好似 Mario 入邊嗰粒嘅蘑菇啦，咁但係咧，希望大家咧就係開開心心啦。就算無論咩時間都好，都係一個團圓嘅狀態啊！即係嗰個團圓狀態係講緊心靈上面一個圓滿嘅狀態。喂，我哋又翻嚟啦，點解咧？係因為頭先咧，我哋通常咪後會繼續講嘢嘅，咁啊就係講起，其實講江文慧，我哋漏咗講葉劉喎。不過葉劉應該係之後集數講。不過咧，我頭先就講唔係喎，葉劉都好似係上嗰13日咧，話唔再選嘅嘛。係啊，其實我都記唔記得大家講話上嗰13日講流動啊嘛，咁我哋頭先講咗一啲藝人嘅逝世啦咁樣，其實我哋都可以見到好多一啲大機構啦，係有一啲嘅流動喎，尤其是一啲大機構啦，咁好似立法會咁樣啦，你都見到有好多人咧話唔再選啦。我咪講過一種流動係衝擊住本身一啲古老嘅能量嘅，咁所以係你會見到一啲即係比較老資深嘅一班嘅立法會議員咧，咁都係冇辦法啦，咁佢都要被流動咁樣咯。即係俾人沖走啦，咁啊即係葉劉個 pat 俾人沖走咗啦，跟住咧就啲風咧就拱咗江文慧上嚟咁樣啦，咁樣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葉劉嘅話咧，我哋就揾一集咧就講下葉劉啊。頭先即係突然間醒起，你記唔記得？頭先仲有少少光，講咗幾分鐘之後已經冇光，咁我哋咧就再次同大家咧係 say 聲拜拜啦，拜拜。拜拜。